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阿明姑刘浩明，欢迎收看《福起来》。客家人各位用米来做东西，譬如讲水板啦、叶板啦，还有过年过节会用的甜板啦。如果我们客家生活地位最重要的东西，其中面拍板，其他人士又讲板的啦冇得板条，如果我们乐队最重视的一种食物。其实平常我哋明年。一年一摆哦，罗比办的做一个最重要的客家节目，按到板条文化节。我哋今日邀请到来宾，伊都同人讲，做个板条文化节有乜个好教的、好食的法通。我哋马上来欢迎我哋今日来宾，平阳政府客家事务处的陈丽萍、陈处长来到现场。阿明哥，还有所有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平阳政府客家事务处处长丽萍，大家好。陈处长，其实我哋第一届板条文化节开始的时候，我哋冇讲，我说，quite新鲜，你怎么未必到板条做一个文化节咯？当初怎么我拖到板条也为主角来做一个文化节呢事情？其实我哋客家板呢，更有意思，因为像我哋客家人，还有我哋的粿啊，特别我哋河粉，佢说当初是严重讲要按到板条三兄弟，我哋也板呢吼。可以影响到更多人的生活，我顺在喺每代人生命当中，佢说板条三兄弟，明年安尼拍下来嘅。可是你意思都讲，其实板条文化节唔单止系讲客人的板诶，好，其实还有我哋咧越南的河粉，我哋好容易的粿啊，其实根本都一个族群融合的概念了呢，因为喺屏东。亦都譬如講我哋咧客人，我哋咧原住民，還有我哋咧好多人，最尾我哋咧新住民，我哋咧新來南片來嘅嗰種朋友地方，伊哋對米，我哋買講話是米，對米嘛有一種感情。可是有板條文化節，伊都把一三個，我哋講板條三兄弟全部合放來。可是像人哋板條文化節地步呀，像當初我想到講，把一三個合放來咯。其實有三項粿上窗，有喺外地嘅米，弄啊變咗面拍板，再切一條一條粿上窗。嗰種國際性我哋經體潛用文化語言分大家合共下，其實個共用嘅東西。咁像今年啊，人2018年做第4擺嘛，吼，咁今年有乜個主題嘅 slogan 嘛？佢主要會讓一談呢個亦今年嘅一種精神，發通嘅精神。按到屏東好辦用。屏東好辦用哦，好辦。因為咪有乜嘅玄機喺地方，你咁樣嘅地方咯。其實佢似好辦用是水，用三點水這個樣三點水樣哈，它就是又係俾人感覺佢有食材，佢豐富，伊也豐富，特別鬧熱又係包括我哋文化，特別我哋創意家下來。也美食我哋呢班呢，其實已經傳到佢叫嘅，屏東人都對嘛，美啲蔬菜加油，包括粿啊。但聽明講，其實也美食，多時節唔係講像我哋呢班嘅啊，有可能用我哋法國料理啊，和相同嘅國際嘅觀念，特別伊嘅國土嚟做我哋美食，嗰時累落愈精彩。嗰時一樣嘅地方其實真係都有冇同樣嘅意思。喺屏東都講嘅嘢發通，屏東版呢好辦用，辦用我哋頭頭我哋主角板條三兄弟地方嘅辦呢，用入三點水一個水樣的樣其實都表示到其實我哋呢辦呢其實冇用水，唔管係我哋越南呢用米乾啦、米粉啦，冇用我哋好容易嘅粿啊，其實咪係用米加水去調放嚟。聽見你講一樣地方樣其實係有啲硬強嘅意思係咪？冇錯，樣喺英文嘅字母接起來要向我哋一樣嘛嚇。唔講嘅冇錯，因為我哋真係所有美食，我哋客家人對也水嚇是佢有感情嘅。嘅時間我哋出拳喺西邊嘅時間嘛，可以聽到啲水下，能用我哋呢部嘅，能用米好食，佢所以一樣嘅嘢文化精神是對以前都更加冇變嘅。但是我想象之，你頭頭其實初中頭頭有帶出嚟啲東西，嚟樣啦，硬強嘅樣，又係咪希望講我哋啲硬強人嘛來參加呢發通啊？其實也拜託無分老嫩大細，大家嚟參加。也當中我感覺一傳承咧要講佢
之前我哋嘅成日同也米有乜關係？都更加用現代方式，特別新嘅料理有產生乜變化？嗰時我都等於講，我哋咧原來嘅傳統嘅東西，加上新嘅創新，它變成一個年輕的、很 young 的一種料理了。嗰時也其實也 young， 其實地方版除了多樣多色彩以外，其實嘛帶來另外的英文的意思就講更年輕，而且新嘅可能。說不定我哋下一班我哋嘅麵包板唔係讓你像加一啲肉燥啦，哈，種水咁嘅可能會，就像頭先我哋那個處長講嘅，可能變成一啲意大利麵地方，其實加喺我哋嘅麵包板，冇有咁嘅可能啊。任何可能性加有，其實我哋嘅麵包板嗬，我講一睇果蔬色，特別睇潮州色，係講一睇內埔色，每啲蔬菜咁冇相同哦。如果因為我哋成邊的關係，特別譬如講，我哋多加凍嘅板咧要加開曬咧。嗰時我講更加好，所以多人咧，包括美食方面嗬，有可能多人咧啲沙皮，有可能加 pasta 啦，每一天嗬，而家講spaghetti 全部加幾種嘅方式，有可能會出來。嗰時其實一啲簡單嘅麵包板喺屏東嘛，有幾種唔同嘅食法咯。冇錯啊，如果要加肉燥，如果咱加嘅鳳松頭，你會加一片肉，你會有加卵，要加茄汁布，茄汁布又係番茄醬。嗰種味的蔬菜因為伊嘅佐料冇乜相同，見睇變化。係有頭先我哋處長又特別講到我哋加糖嘅地方，加糖喺我哋屏東人唯一啲可愛嘅嗰種客人嘅嗰種鄉村啦，嗰時候也會加一些嗰種魚嘅啦，無論我哋嘅鮪魚嗰種血在裡面，如果我有嘅湯頭地方嘛，嗰度嗰新鮮嘅海味。咁我第一講要把它發通地方又好，又還有一個特別嘅東西講，有關於水資源嘅一種保育。那我想要把兩個主題合一下發通地方。水資源對我哋國生活特別環境最重要。也發通嘅效益，越來越多人參加。嗰時候等啲水嘅中央單位，佢支持我哋也發通。加油，大家食水，堅田地，有種嘅概念，教育大家。大家有啲講，人類水同我哋嘅生活環境最重要。特別我哋嘅客人嘅文化有相同。所以其實頭先處長又講到一個重要嘅東西，講水同我哋客人嘅文化最重要，尤其係對我哋南部客人嘅文化其實最重要，因為我哋一塊屏東平原嘅水源最多，即表示講你當初嗰啲地方全部嗰度水。嗰時候其實唔單止講水嘅主題嗬，真係同我哋辦嘅主題真係可以合嘅嗬。其實我哋講一方水養一方人對客家族群來真係是安尼。人睇講頭先講嘅四九水、五九水啦、九片海啦、東亞等兩江海啦，所有水源缺一不可。例如我哋愛用食水、愛食嘅土地最重要。冇錯，嗰種我哋中馬會同水關係有咩安尼啊？咁從數我哋處長講嘅，其實我哋要按有新嘅一種發通，譬如講我哋按樣嚟搞，所以呢珍惜我哋珍惜我哋嘅水資源。可是像我哋發通地方嘅話，唔能用嚟去呈現咯，係咪可以用發通嚟教我哋呢？民眾用嚟去食水啊！其實佢簡單，對我哋生活基本做起，用我哋嘅水龍頭記得關水哦。例如我哋打漿水嘅時節，唔好打出冇用哦。比如講我哋睇洗漱面啦，佢盡量同我哋水變做蓮蓬頭啦，我哋沙地咧特別貴同我哋度冇相同。例如食水依啲方式講，睇環境洗漱位可以保持清澈，冇到時節有水結果變做無水，清水叫草，也都對些都睇好，對更加多很一百，全部加同也資源好好整下下去。像處長講，我都按詳細一種說法，我哋係咪有啲細學同樣嘅嗰種發通來同我哋嘅民眾嚟教育我哋水嘅資源嘅一種知識啊？咁講嗰種冇錯，因為用講嘅聊時間，你會講嗰種糖膠樣嘅，嗰種我哋當初都是淨係睇辦也發通嘅時間，會加一啲小學堂，唔係搭錯嘅，我哋要一種水資源同水有關係文創品，揾大家向下繼續宣傳下去。嗰時其實來參加也發通。我哋學到按好嘅知識，我哋搭錯嘅，因為有細細嘅獎品係咪？
谢谢奖励啦。咁像因为我哋2018年咧目前开始判，初中係咪頭同人講下，2017年判嘅時間，其實是情形樣嘅呀。2017咯，我係叫咩帶圖嚟哦。其實我哋係講半條寶寶嗬，我哋有種圖看啦，要沖水嘛。要沖水係。要沖水一般嚟用拍拍，嗰種接到呢，我哋佢是要做我哋呢客家嘅男生。有水寶寶同我哋呢半條娃娃要係成一體。對啊，你係右邊的水寶寶還是左邊的水寶寶啊？唔講有水寶寶，係咪咪寫個水寶寶啦？你咪喺做拍攝的副嘅呀？有上同學，跟住佢讀學，今日冇打卡，有水寶寶要我哋半條娃娃會繼續出來，係。嗰時我讀到要打卡。如果行來行去哦，如果行來行去，咁我成一次冇。係啊，嗰時去年日本他家幫來幫去，要係打卡啊，他家認識伊嘅，今日伊咪會出現，出現打卡，咪要獎品哦，係，感覺其實去年學唔單止有一部分，今年要係買相同，啱顧家一啲阿公嘅講法，因邊人呢咪講啊，等於講啊，同以前嘅畫面學做出來係嘢啊，等於咪。因為而家細年呢咪辦嚟要係聽我哋呢超級市場買，唔係講用嘢出來。嗰時有文化大變，嘢傳統教育啊部分我哋冇揀一啲，去年有，今年有咁冇相同。介啲阿公很多半條爺爺說故事，天天都會睇講，那個阿公啊，有一米是牛種出來，有一米是牛爺變做我哋呢，有一米種按牛嚟做，今年。大家可以看咯，因為參嘛感覺識幾簡單，唔過哋呢以前呢用做時呢，因為有可能佢去愈來愈多，有冇法土地講係人工用做嘅。其實2018年呢半條文化節其實內容但唔止也有，休息一下，等下馬上過來哦。過來復起來嘅，你今日有請到係屏東縣政府客家事務處嘅陳麗萍陳處長，伊都同人講，2018年呢半條文化節有冇好搞好食的冇？像陳處長，我先問一下，我同我哋觀眾朋友問一下啦。所以一擺發通啊，嗬，要分場地冇？要分兩個場地。要分兩個場地。係。13、14，10月13、14，聽下等屏東公園椰林大道。27係潮州。潮州國小成後嘅。嗰時有兩個主場地跟副場地啦，嚇，時間我冇共用。伊咧14天啊，等咧屏東嘅中山公園。係錯。咁27係咪？27係潮州。喺潮州。國小成後。嗰時我哋馬上來錄我哋主場地嘅叫發通，所以發通地方一開始有乜嘅？佢老嘢東西同他個人講一下。而家他搞好準備嘅。係啊，同他個人想一下。以面當年頭都有講到半條爺爺嗬，我講年用嚟冇講，特別係等你用太早嗰度情景故事家睇嘅，接到嚟更加今年冇買相同嘅，用野餐嘅方式。係，野餐佢推決定下哦，像限量300份。嗰時我哋應該有吧？嗰時像人我想到安心，應該講野餐和野餐其實也係方法係我哋經驗，佢流行嘅一種發通嘅方法咧。你當初我想到用野餐嚟幫我哋呢嗰種半條文化推廣出去咯。其實用野餐方式，它也可以變化，變做講家庭型嘅嗰種方式。冇以前從我哋更加識半條，嗰時講啊無論睇食單獨嘅食嘛，野餐，他家有野餐包嘅時節，相同嘅香素，現在等咧旗艦店，乜嘢都旗艦店嘛？旗艦店嗬，旗艦嘅意思講，像我哋呢個船嚟嘛，第一隻船呢，要係一啲旗艦，一啲發好時啲呢，一啲推表，表示我哋同最好嘅東西，咁樣睇旗艦店嘅地位，拿到呢野餐包一推滿來。佢仲係講當日搶存100份哦，等先本人先1天300份，佢說他家愛把握時間。嗰時其實一擺發通地方只係個城市都講，第一幫係等更加最流行嘅野餐一種東西。其實我哋野餐一方面想到我哋可能都帶埋個三明治啊，某個東西。其實慢慢講，哪可以帶三明治咯？我哋辦嘛幾好啊，帶辦得幾好啊。現在帶咯，我哋作為啲旗艦店。
期间点的意思是讲，其实俺哋把俺哋最好的东西，比方提给本他个人看，一路系所有发好士林的中心，像亚个概念啊吼，甲你发系咪其他，伊啲期间系咪隔壁我有嗰种粉柑啦，无论俺哋小店小市集，我哋隔壁本他个人去听书看去看咯。唔見講，我同你把面嘅全部畫出來，係，還有其他啊，定有青年式版嘅，有3000分。有3000分哦。係啊，一版嘅嗬，一條一樣，每單個冇相同，一條店面嗬，佢咁點所帶量下來要係定輔助嘅店面，入面係定版嘅傳統版嘅，佢都有講到，每種比如講一加油葱酥啦，嗬，但要係定嘅肉片啊，今年有冇相同嘅喲？嗰度變化食法特別做法，我哋本人睇下試看下先咧，呢種嘅好食。嗰時我記得吼，去年嘅吼，應該前幾屆啦，吼，真係感覺到講有一件事情啊，真係幾厲害，感覺到幾厲害講，唔但用像嗰度乜嘅傳醫科嘅嗰度餐飲科嗰度學生嘅呀，一定去創意。去味道辦咧，去小無咁樣料理，我真係感覺也真係個規劃做法，因為我哋長久來辦的路安是早的啦，你都可以限量的，還是早的，好無都有是麵的。但是我建議你看到嗰度無咁樣，像有人把佢辦的簡方來，像手卷樣的，發現真係呢，你嘛規劃先啦，做乜辦的一天唔係是早都可以是同的，像今年嘛有安尼創意料理。今年創意吼。每天現的哦，還有嘢食食嘛會變咯。還有去年是阿等睇學生哈，睇好搞照片嚟拿出嚟賣，今年一定要現場做本他家食。嗰時路一新鮮都創嘅，佢其實頭當我哋處長有賣的一個關子，都頭頭講嘅啲東西，但是冇小心講出來啊，食神會變，做乜我是變食神哦，咩拍神啊？其實阿等拍神是米醬錯嘛，有買個水果，買個食，佢快講啊。嗰時屏東有出嚟安多水果咧，嚇，像有紅龍果啊、鳳梨啊。你有同講出來喏？冇，我都馬上，我哋觀眾嚟到，我哋屏東來參加，我哋辦條文化節啦。咁種我哋有安多東西嘅話，咁我哋係咪咁樣講咯？我哋係咪有一啲 show 本他人看？因為我都唔可能講一開始嘅時候，他人一路即個意思啦。我哋用嚟介紹本他人看嘅東西。其實我哋計劃嗬，一啲辦呢對所謂推傳到人家有會變化。嗰種有可能阿婆帶動嘅孫嘅啊，係講對年男女啊，冇相同做一定之間嘅生活，更加家庭打算，可能為大家幫到你好食嘅好料頭出來，從名聲樣嘅安尼嚟做 show。哦，嗰時你等於你行下哋嘅伸展台，幫下哋自家最有刺激嘅料理，嚟拿本他嘅意思。第一點本他嘅意思啦，哈，點本他嘅嘢，然後分享的來是也我哋呢最刺激的料理嘅一種意思。你講到重點，真係是愛行出刺激，料頭請我一回事，幾時人哋係等你成咩動作嘅，最主要係哋民眾面對推背係哋美食嚇，要摸出來搶人下，幾種用係哋最好嘅東西，要去分。係，我哋呢待客之道，我哋行最好客。佢好客嘅嗰種心意，一定要聽我哋辦條文化節裏邊傳承出去，安尼嘅一啲心意本他嘅人哋。咁還有咯，咁從唔頭都有講，一定我哋辦條阿公講故事，伊講嘅係咩嘅故事係咪？咩嘅故事，還有我哋太祖條用嘅血一太親人安尼故事，還有人識到辦條時節，識到我哋呢辦呢，會面到阿婆、阿太、阿公用嚟講咯，從我本身嚟講。我問到阿婆咁樣講，阿平，今日哋都食飯咧，我食糖嘅也食棗嘅，唔明咯，我食肉嘅。我食棗嘅呀，棗佢是兩波，但係你講，絕對冇食幾有麵啦，啲麵一般都包嘅是棗嘅，佢是兩波。唔係咧，我是講啊，阿婆我食有麵嘅，阿婆講做乜嘅，我講過太白。佢所嗰種嘅幾時候同以前嗰種嘅祖孫情，然後佢會講出來啊，我哋買有展覽場，也並唔單止現場，我哋今年後會做我哋嘅書冊，同以前嘅故事寫喺當度，還有我哋內容好老料，而且你咪講啊，一啲素材好文化，唔係像美食，應該要同我哋文化搭邊我哋嘅裝頭啦，咪啲好食好料好高嘅素材嘅介紹出來。等於如果用一啲辦呢，把兩代人的感情還有文化全部辦好了，因為其實睇我哋嗰做起嘅時候，辦呢也好，唔係每個人可以食的，其實愛老人家，
伊你是唔多翻的，可是可能会做班的比人生。但是人家初中人安尼设计，等于就讲利用伊的班呢，能蛮好班条蛮好，把两台人的感情，去帮过来，年轻人嘛可以是，老人家适当了还我们讲怀念以前的身份。咁像唔安尼嘅班条文化这地步呀，有代言人，我没有讲，因为像餐饮安尼东西嘛，唔得有抢到乜有名嘅人来屯人说代言，冇得讲，譬如讲，我哋像有啲有名嘅厨师来啦，他人讲哇，有厨师来用现场来睇看一下。有哦。伊哋佢講嘅什麼誒，同美食嘅節目關係，到時節因為現場做本他家食。嗰時唔知有冇同佢講起蠻有錯嘅。他家要注意啊。他家當時一聽我一看咯，因為頭都老嘅可能初中有講嘅兩個重點，睇咧佢講嘅什麼樣，聽伊一聽佢有名吧？佢有名。嗰時一聽喺現場看，咁像有安尼有啲我哋神秘嘅代言人，我哋神秘嘅廚以後，咁只要發通地方。嗰種嗌啦，嗰種譬如嗌去嘅，我嘛是包嘅，嗌嘛有野餐袋嘅，但是我鬼想自家煮嘅，我用嘅啦。做得啦，因為有太多頭，會帶動人用講用嚟煮。嗰種係可以自家去 DIY 嘅意思咩？做得DIY 嚇，冇一條用煮嘅啊，唔可以同一陣煮好濕好嘅飯嘅嚇，自家加料頭啊，一定用砂瓜麵油嘛，一定你飯嘅最聰明，唔自家用落用係加做得。嗰時我哋可以自家去濕好以後，我就按用嘅夾用嘅料，自家去處理，有安尼嘅 DIY 區係咪？咁我相信餐飲生意咧，就幾好嘅地方，因為我可能我可以自己創造出一啲冇同樣嘅美食出來啊。冇唔錯，又要去講酸甜苦辣啦，嚇，有米種嘅一百佢發嘅sauce，嚇，有種料，大家也可以落入去。又要佢切苗以往我哋睇做飯嘅嚇，可能自家。對建起來嚇，而且今年加料頭是自家加嘅哦。個從頭到初中有講，我哋10月13日是2月頭，我哋喺屏東公園。嘅2月咧，嗰種行程係樣嘅呀。第一年一定個我哋開幕嘛，嗬。咁我哋咧做秀咯，係第2日啦。第2日，我哋咧觀眾朋友要先記下來啦，因為也看，譬如講我看做秀嘅，可能乃叫攞先去站位嘅，係。第2日有做秀2日全部加有活動，要等講我哋用五感嚇，五感唔係講冇感覺哦，佢家佢有感覺。唔係感覺啊，唔係冇感覺啊。又好食又好料又好夠又好糖嚇，嗰種係感覺，因為佢文化嚇，因為有東西好賣。我哋咪有文創品，本大家講下來，講我哋客家最強我哋有呢度文化創作者嚇，有啲產品可以本大家來分享。還有到時就要表演，也表演嗬。其實我哋見喺譬如我哋地方嘅有啲表演者，菜體嘅歌唱嗰個他家馬蹄中頭有沙團體跳舞，也部分個導演會唱毛娘聲嘅唱歌位。嗰時從頭到我哋初中講嘅也發生用五感，ที่最尾嘅路又可以好談嘅生意。像我哋屏東縣政府客家事務處也經驗路在培養我哋菜體嘅音樂嘅嗰種認識，所以係咪第一擺路嘛我來表演啊？有，我哋嗱老鐘頭、老十個鐘頭嚇，有聽人唔係聽人咯，是聽人。聽人唔係聽人係聽人，聽人都講男人嘅咧，嗬，男人嘅。係聽人有啲男人個電視咧有老嫩睇些，有睇團體小朋友。向我來表演，你的節目搞個電視，大家向我來看。2018板條文化節喺屏東公園嘅發通都按精彩喲，休息一下，喺下圍嗰度，個精彩發通哦。歡迎過來，福起來！上台節目，我哋咧陳麗萍陳處長同我哋講嘅係屏東公園嘅租飛場嘅發生嘅事情。但是我哋啲籌租骨數係咪？慢慢有一啲發通嘅地方，啲地方有乜嘅發通有乜嘅特別嘅地方冇？冇乜相同嘅。還記得係咪先？喺公園嗰陣時節發工商啦，搞完做戲錯嘛？
等亚白因为等三兄弟是包含埋等行业哈，还有等好咯，还有其他族群，古上等都潮州时节像民法院的做太戏，看太戏失败呢。哦，真是安尼真无看到你，安尼平常你在这失败的时候，好多听的书台下，然后大榕树啊，太榕树台下那个给办的，但是哇，唱到民法院哦，这等安尼潮州有名安尼台湾之光的嗰种民法院的嘅歌戏安尼，对失败的来看太戏，系咪？佢點會上書呢？佢上書啊，其實人哋那面嘅畫面啊，我感覺幾感動誒。他抖一抖燈吼，出來看太戲失敗呢，啊，太本講那度呢，安尼連夫之夫安尼感覺。其實也白戲吼嘛，佢神奇，很多真假防後。真假防後哦。對啊，名都提講，也只不過拍嗰度高深度就嗰度鬼上唔到嘅，呢種叫做內容咧。要感通嘛，本人感覺認識咩係真假，其實感覺冇講太多，他解佢有啲。好，他解佢有啲，因為一個重要，因為唔知上看看啊，我哋有一句夢一啲翻譯吼，有啲係看太戲，意思吼，以前我哋萬些是太戲做時咯，我哋識翻冇睇啲錄下先得啦。嘅吹夾夾吧吼，我就去個戲棚大廈去看太戲，可是人家有安尼嘅發通，用創意的萬世腔樣，上面嚟做太戲，一套民法人用嘅嗰個台灣第一嘅品牌哦，但是大廈生嘅等最好最強嘅民法版，咁我有一個問題呢，嗰種我喺度外地來，從冇好啊，我又冇辦法趕到有兩重，安重嘢位嘅發通，我係咪可以自家去我哋嘅屏東人？去設我哋真係載體嘅嗰種面拍板，這縣政府有安尼規劃冇？但我考慮到講啊，廿八百通吼，唔單止像廿3年，啊長長久久，佢仲有一本書，特別有同大家建議，有呢度鄉鎮啊，有好食好料嘅一啲面拍板，也特殊嘅故事題材，還有會同大家建議講啊，奈何去腳踏車啦，奈又可以視察過去啦，有安尼經典嘅一種嘅輸出。嗰時一本書地位，係咪有黑板長旅行啊？頭有看到啦。嗰時，但是我唔係講一般，有一書地位，當書地位係用嚟去分類安尼東西，但是頭先我哋書上有講到一個重要東西，講一本書地位其實用3種無共樣嘅方法去設計一種嘅路線，係咪？因畢竟講吼，公司產業屏東縣吼，觀光可以本大家看下來，點解哋屏東嘅狀態，比如講我哋客莊嘅嘢都貨房啦，吼，我哋介紹大家點樣呢批，我哋也擺有設計3種相同嘅路線啊，第一種是潮油攬茶哦，可以試茶潮油攬茶，還有其次行茶嘅，還有炒貨茶杯。嗰時等下。一講我食材特豐富啊！我哋一啲嚟談。嗰時體嗰種我係外地來，嚇，我多一片，我可以去報名潮油攬茶，意思係咪？冇錯，潮油攬茶定啲人頭都有講到嘛，嚇，我哋呢辦理東南米的時候，大家冇相同。嗰時我哋潮油攬茶送茶喲，到內部去食酒釀湯圓，天天呢，然後再來我哋呢5九水看水，特別看火房。接到嚟行150去買好料貼。嗰時各位觀眾朋友，你家記下來哦，家中啊嗬，唔知㗎冇即個冇視察嘅，冇視察嘅嘢唔怕哦，唔炒貨茶炒到屏東，到時就你來報名，我哋旅遊，我哋呢遊覽茶，最多嚟去嘅地方。家中佢講，我唔想做遊覽茶啲，家中我即刻去腳踏車，有安尼路線冇？有啊，叫青嗰一條喲，對竹田，對竹田，竹田嗰方面，係竹田，我哋可以貨茶，什麼例如我哋呢金銀花迷宮啦，嗬，嘅沙琪洋蔥龜殼，特別我哋米羅呢啊、老夫子啊，我哋天天呢係聊天天講，嘛係有辦嘅好食咯。竹田咧辦得蠻好食啦。好食。嗰時嗰種係去腳踏車，然後你可以把茶咧，嗬，腳踏車運到竹田去，開始竹田路。西藏嘅老啊，其實竹田係個有我哋講客家風味嘅西藏嘅。其實睇竹田有一條路線嗬，有啲個特殊嘅素材，因為佢四行茶唔是採到日頭，仲埋唔是採到日頭，因為有一四行茶嘅茶土聽下啲呢，骨土特別鐵土大下，佢說唔是採到日頭喎，全身講真呢，野團是我哋屏東縣最享受嘅團。
因为我哋平常去咗茶后庭外面都爱踏日头吼，但是我哋睇屏东，我哋帮我哋嘅我哋那个国道3号嘅大厦，作为一个贵重嘅制行头嘅种茶刀，吼，佢哋其实摆贵奖，我嘛装饰的贵奖啦，嗰时候去大厦去茶真係贵享受，嗰度睇緊人吼要。去叫他查习惯的，真是一跳来屏东，享受一下也来去自行车道，真的是完全无同样的一种感觉。咁其實係談到我最有心思的，我從來冇談過光華號。光華號路推五個吧？應該算推五個，按古也把團搶出來。更加光華號當然係有細節。更加好等咧鐵路嘅紀錄版有8節，等搶出細節。當日對屏東坐到竹田，接到呢16班呢，16班下後要帶大家坐遊覽車行到太湖，再歸來一趟。嗰時第3趟真係冇乜相同。嗰時也起點睇屏東市，然後坐到我哋光華號。光華號其實對我想對我哋嘅觀眾朋友已經嘛我有印象嘅嗰種拍鐵嘅嗰種火車吼，其實以前我哋萬歲時節，嗰度我哋去上下嘅，可能我哋都愛睇竹田啊，無論西施啊，無論嗰種高雄鎮嘅嗰種茶站嘅地方，早上坐去上課。嗰種光華號其實對當人嚟講，係啲古老印象，但是一般人用。按太精神一把唱出來，真是冇簡單的。因為我哋睇講歷史、講文化，更加萬有嘅，我哋為佢努力嚇，我盡力推進出來，本更加先人看到。嘛係也拜，所以喺鐵道之旅，本大家看到講，原來我哋光華號是春天天馬嘅年代，唔講係冇唔錯，要拍劍，從我哋呢班人用嚟咧。嗰時對屏東出發以後到竹田，其實有一段咧。風景其實可以看到我哋嘅屏東平原，喺屏東嘅灘，其實最多嘅嗰種，更加我哋南部，我哋講南島，我哋嘅屏東南部，其實最傳統嘅一種風景啦。有我哋嘅禾啦，還有我哋嘅檳榔樹，南國嘅嗰種風景，其實一灘地方都可以看到佢清楚。嗰時到竹田以後，我哋都馬上去辦咧。冇喎，到竹田啊，但係用茶接到我哋非常去潮州。啲潮州嘅非常，嗰個等於係貴賓級嘅一種參觀啦，都等於我哋喺度貴賓對屏東坐光華號到竹田，然後又遊覽下再等去潮州，16班嚟看太戲。其實唔講到貴賓級，其實我哋也拜同學，其實我哋攀啲4年咧，我種你咪講啊，也咩請我哋自家學，本自家啲嘅文化，我哋也有日本嗰邊嘅國際人士向下來參與。當然，光華號我哋更加留意幫我哋自家人，冇本我每一件事情，而家還聽得到冇？而家還聽得到，還聽得到。嗰時我等於講我哋潮州經驗嘅非常嘅我哋嘅戰場啦，好戰場幾乎都等於講貴特別嘅一種戰場方式嘅，都等於講我哋嘅貴賓哦，唔對屏東坐火車。坐光華號，我哋懷念我哋萬歲時節嘅嗰種光華號，然後坐到我哋嘅竹田，然後遊覽潮州我哋去我哋嘅潮州會場，後邊我哋嘅看太戲，16班咧。其實我哋喺香港保留在地嘅文化，我宣傳我哋自家美食，因為我哋馬行出國際，我哋客家其實各有文化，但係我哋呢做馬各有我哋本事。但係種如講行出國際，唔係講到日本，係咪我有日本嘅朋友來嚇？我有日本嘅朋友，因為一定談到我哋去年嗬，已經辦咗好多年咧，也係辦條節嗬，一定因為講我來斯康拉森咧，做馬嘅我哋辦咧行年咧辦咧，有意思，有談到講，又唔單止又有貴啊，又有很多河粉，嗰時候一定。對呀，就美食有啲興趣，再加上一般等食油加對我哋呢個鐵路嚇火車，嗰種我感覺啊，所以有可能性我哋講斯康拉塞有他家嚟。剛剛請問處長，做一個板條文化節，即係講我哋用做板條嘅一啲主題如何啊？做乜唔會想到講把按到文化同神化嘅東西加喺地位咯？其實每個人係年代有嘅，因為一旦出拳嚇有文化，然後本。也特色本人看到，大家了解也素材來看下啲文化，識下啲美食，
佢就記得咯，愛嚟了。咁我記得了，我嚟了，但是呢，喺節目嘅最尾，大家請我哋初中，他同我講一下，到底時間係哪叫啊？但時間嗬，今日開始報名哦，買嚟199嘅嘅嘢餐包，正確你哋睇10月13特別14睇屏東公園，10月27記得嚟潮州昆太戲哦。嗰時頭先我哋出場有提到講，我哋野餐包係限量嘅，有199，但是我哋其他發通啊嗬，其實報名嘅地方全部聽我哋屏東縣政府嘅官方嘅網站上面都會用我哋發通嘅一啲說明。係咪咁嘅意思？冇錯，大家注意看屏東縣政府客家輸出嘅網站。嗰時各位觀眾朋友，2018年板條文化節係啲最難得、最好搞，希望大家人看落了發通哦。特別個感謝我哋陳主持人現場同我哋分享按精彩嘅故事哦。多謝主持人，話歡迎大家看下來，記得咯，10月13、14要來屏東公園看我哋呢，特別是我哋呢好料理，還有10月27睇潮州國小生後來看太戲食飯的哦。休息一下哦，大家聽下先來運動哦。大家好，又到係好好運動嘅時間了哦。我係永珣，今日要教大家係下半身嘅一個核心肌群嘅運動哦。好，那唔會做個小腹婆吼，減下咱嘅肚臍嘅一片嘅吼，好來增加它的肌力哦。好來，我來做運動嘅哦，請大家放起來，同下做運動嘅，好，吸氣。調氣加鬆嘅，腳趾頭彎下來，再一次吸氣，調氣，吸氣，好，調氣，好，跪中間，好，慢慢的數牙膏，好，低你嘅照片。做停留，好，慢慢的低前面，讓下來，好，再撈高氣，數慢慢的放起來，好，再過來，好，更加來彎片做片，好，彎的右片。做停留，慢慢地下來，再過來，撈一啲羊鉗呢。通左一邊去夾一起咯哈，來彎片，臀線上通下做通左。彎片，好，能再一擺，用下來，用手，另外加手，再牙膏，好，慢慢地過來，好，更加呢來朝凳，來做，來核心肌群的動作，好，一樣哦，我腳，好，我背囊會打出，右腳打出來，好，兩隻手柄的兩片，兩隻腳，壓上來。好，唔尷尬，好，有穩穩的坐蹲的，唔好搖來搖去，好，你看慢慢的，用一隻手，用兩隻手，好，停留哦，
会刚刚的都是个鸟哦，控制好哦，莫变的游来游去哦，加油哦！好，慢慢的脚放下来，好，脚再伸出来，在前面做一个缓和的动作。好，再摆哈。用只手放喺隔壁，好，脚準備哦，壓高高嘅哦，好，壓上來，好，感覺 OK 啊，都可以伸出你嘅手，做停留，控制好你嘅骨盆，加油哦，最尾10秒鐘，1、2、3、4、5、6、7、8、9、10，好，放下來，好，再慢慢的伸出，放下來，放鬆，好，再鼓來，你肚子強強啊呢，大大，我嘅肚子緊。好，肚子的肌肉呢可以好放鬆一下，好打打，好，更加強，好兩隻手到我們的胸前，好，吸氣冇吐，吐氣慢慢的下去，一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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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慢慢的抿下去，好，到天來下。吸氣冇吐，吐氣一節一節再上來，盡量用肚子的力量，好慢慢的送上來，到好原來的位置，好，再一擺哦，吸氣，吐氣。吸氣，吐氣，上來。好，也動作嚟做4擺，第3擺吸氣，吐氣，再下去一節一節，控制好嘅勁。好，吸氣，吐氣，再上來。吸氣，吐氣下去。吸氣，吐氣，上來。好，記得咯，下去嘅時節，好，要控制好來哦，肚子冇安尼，你攰嘅，安尼抿下來嘅，慢慢的一節一節下來，好，冇肚子冇攤掉嘅，好，吸氣，吐氣，再慢慢的上來，好，你腳盡量讓咪天來下哦，唔可以翹空來哦，哈，好，放下來。放鬆，肚子好，強強啊，打打，好，更加動作個翹一些咯，哈，來夾埋你肚子的肉哦，好來，兩隻腳壓上來，好，手邊，好，手伸腳伸出，好，來做一個剪刀腳，好，有看到嗎？腳，來做一個剪刀腳。好，再看一擺哦，我嘅腳呢盡量伸出來，好，唔可以慢慢慢拍，好，你做安尼好誒，可以發，好，進階版哦，伸出來，冇人游來游去哦，控制好，好來試可能先做4下哦，好來準備哦，好，安尼先兩隻手先係板輪，腳先上去，好，可以吼，
控制好哦，冇好，慢慢的手标脚伸出，1、2、3、4、5、6、7、8、9、10，好，不用下来，好，腳伸出，好，肚子大大，啊，腳通通啊，好，我們訓練你的跪的腳，好，還有你的肚子哦，哈，好，那再來拜哦，加油哦，更加開始變好呢哦，哈，好，來兩隻手，兩個兩片，好，腳先伸出，先出去，踢出去。來鼠標，腳伸出，好，來剪刀來喲，1、2、3、4、5、6、7、8、9、10，好下來，好，腳伸出，腳通通啊，好，觀眾朋友。今日運動記得了嗎？明日做下運動可以減俺的肚子的肉個，好，好好運動，俺們下次能來了。